喂，一陣間練劍，你仲食啲咁高卡路里嘅嘢食？點會啊？我已經按緊 diet 嘅咯喎。嗱，你自己睇下，冇呃你噶。呢個康文署推出嘅互動遊戲叫做熱量茶餐廳，入面有香港人常食嘅嘢食同埋相應嘅熱量資料。你揀嘅咖喱牛腩飯同凍珍珠奶茶就咁多卡路里啦。其實你已經等於飲咗七杯半嘅汽水啦。嚇、啊？咁點算啊？呢、這個咪萬樂嘅珍珠奶茶，我唔飲啦。咁你又唔使咁擔心，呢、這個網站除咗會奪證之外，仲會診證噶。打開互動遊戲頁面裡面嘅熱量消耗教室，輸入簡單嘅個人資料，挑選你中意嘅練習方式同埋時間，你就可以計算到點樣去消耗呢啲卡路里噶啦。喂，你仲食？有咗呢兩個 game， 我就可以放心食啦。食完之後做翻運動咪得咯。梗係唔係啦？你已經超曬標啦。嚇！我要跑一個鐘頭步，再加油45分鐘自由式，再要彎得半個鐘頭艇先減到啊！都話咗你噶啦，我而家去練劍啦，你加油啦！喂，個網有冇話打劍會減幾多噶？你自己上康文署個網站 check 下啦。